5號嘅靈數能量，你係一個好守規矩，但係好熱愛自由嘅人嚟嘅。但係生命當中咧，往往出現一啲人咧去限制你嘅。你好想突破，你好想向外衝，同埋對好多事物咧都好容易產生你嘅興趣嘅。你好中意學嘢，好想知道多啲嘢咧，同埋探索呢個世界。但係往往咧學到一半咧，你就覺得自己都係差唔多啦，都應該係咁樣噶啦，咁就停咗落嚟嘅。所以好多時你俾人感覺咧，你係知道好多嘢，你係識好多嘢，但係咧往往去到某個位落唔到去啊，個人唔夠深入。你自己都知道呢個問題嘅，但係你又覺得冇嘢喎，責任感極重，有好多嘢咧你都會孭上身，甚至係人哋嘅責任咧，你都中意攬上身嘅。5號能量嘅朋友咧，好多時嘅皮膚同埋腳都會出現問題嘅。喺生活上邊咧，你有好多嘢都睇唔慣啊，不如我自己做啦，立埋喺身邊嗰度咧就成為咗自己嘅責任啦。你嘅課題咧係責任感嘅問題啊，到底呢一啲嘢係邊一 part 要我負責咧？我會唔會剔咗人哋嘅一啲卡瑪咧？呢一個係因果業障嘅問題啊，好好探討下屬於自己嘅責任感問題嘅話咧，你嘅生活同埋生命咧都會活得順暢多啲㗎。